歡迎大家翻到嚟愛善行資訊台。爺阿兜，你係咁揸住嗰度做咩事咧？近排咧就收到一個龍，咁咧因為呢個龍就衍生咗一個好大嘅功德。係啊，冇錯，有啲大啊。哇，咁我哋就要去俾我哋嘅特派員去講講嘅現場咧。好 ，OK， 去邊？唔該晒阿兜同阿西，咁我而家已經嚟到拉路橋禪修培訓中心嘅現場啦。而家我哋咧揸住呢個輪去揾關鍵人物。你記唔記得呢個碌嘅故事啊？我當然記得啦，呢個碌咧就係我哋第一日入面嘅時候咧，行呢條石仔路，我哋就拉個行李篋啦，但係原來發覺係拉唔到行李篋，好難行嘅，所以咧令到個碌入邊呢個背景咧都甩埋出嚟。其實師傅12年前係已經有呢個鋪路嘅想法嘅，但係一路未求到經費，因為呢個碌甩咗出嚟，咁令到我哋有一個原來，點解我哋唔可以將佢鋪咗佢咧？我覺得係一切都係天意咯，因為我哋發完呢個願個鐘之內咧，就已經可以籌到我哋嘅天款。明白，哇！撒都好大嘅功德啊！咁你哋今次咧，幫師傅完成咗呢個心願咧，同修們咧個心情點啊？我哋好開心，好興奮，係啊，好啊，好！啱啱我哋見到靚女阿 Ivy 經過，我哋揾住 Ivy，我想問咧，咩事發生咩？今次咧，你哋收咗一個好大嘅功德啊！我哋呢條路係去邊度咧？呢條路經過呢個係禪堂啦，佢經過宿舍啦，最後去到一個叫祖師紀念堂，咁就係我哋會整翻條路，等人哋行得好平坦、好舒服咁樣去到學習佢嘅教導。意思就係先講過，就係我哋可以令到人去到證悟到佢哋嘅令到佢哋嘅佛法啦，更加容易去入定，更加方便佢哋去行呢條路，去到嗰度舒舒服服咁樣坐低去學習咁樣。話兜，原來因為呢個龍咧，就發起咗一個興建200石屎類型嘅功德好喎。咁有咗呢條路之後咧，可以令到啲善信咧更加好輕鬆容易咁樣出入一個禪修中心啦。咁我諗起碼之後都應該會得啩。冇錯啦，以我所知咧，呢度已經11年嘅咯喎，但係咧亦都係做緊好多套tục咧未起晒嘅喎。咁啊，即係有好多功德嘅。係啊，不如我哋睇一睇當地特派嘅訪問下，睇佢哋有咩講。好啊，去邊？行下，仲見到一座興建中嘅大樓。咁我哋行埋去望下，發生咩事先？見到有班善友喺度做緊嘢，幫緊手。喂，大家好啊！我哋係香港派嚟嘅記者啊！你好，睇下佢你喺度做緊咩啊？其實咧，我介紹下呢一度先啦。呢一度咧係興建中嘅一個道德培訓大樓。咁將來咧，其實係俾培訓一啲小沙彌啦，培訓師傅啦，係一啲好似我哋呢啲經過嚟學習嘅居士嘅。係啊，本身呢度咧會有3層樓高嘅。如果興建呢啲功德咧，要揾邊個啊？其實咧，如果想做功德咧，係每個人都可以做嘅。係啊。咁我哋而家就係希望。你見我喺度做緊嘢，你就知。其實我哋好希望咧，可以盡快完成呢個大廈啦。我哋而家開始籌經費，同埋我哋想開工。係啦，你見我揸塊板，你就知我哋想開工啦。咁如果呢個大樓起好，咁仲有冇其他計劃啊？你見唔見嗰邊咧有好多農地啊？係啊，我哋咧到心目中，我好想咧喺度再開多幾畝地咧，去建我哋嘅禪修中心，可以令到更多嘅善友咧可以嚟呢度學習。明白。不過而家好忙，我想開工，所以唔同你講住啦。扎都好，多謝你。Hello， 大家好，我又係特派專員啊，而家嚟訪問下呢度，睇下有冇新嘅朋友。啱啱見到有一位，我哋行去訪問下佢。Good morning, ladies. Hello, morning. May I know where you from? Hello, I'm from Indonesia. Okay. And what are you doing here? I'm joining the retreat with the Hong Kong team, meditation retreat. So what do you feel about this place? 呢度有好好嘅食物，環境好舒服，一早起來就會見到綠油油嘅環境。響度做禪修係一個好好嘅享受，我會帶印尼記同修者嚟，更希望快啲能夠建設好，令多啲人可以受惠。希望你都可以帶多啲人嚟護持呢個禪修中心，同嚟到呢度禪修啦。Okay, thanks for your sharing. 我哋咧見到有另一個朋友，我哋去訪問下佢，睇下佢喺度做乜嘢。Hello, morning. May I know your name, please? Good morning. My name is Howard Stern. Nice to meet you, Howard. What do you feel about this place? To change it for the world. But we need your help. Thank you. Thank you.
頭先Howard嘅分享咧，其實真係好感動噶。咁咧佢就話佢嚟呢個禪修中心咧，就係覺得自己好似重生咁啦，因為有得打坐啦，咁係令到自己係好舒服、好平安。係因為呢一個地方其實好好嘅，就係咧除咗禪修營之外咧，佢就會教育好多年青嘅僧人啦。希望佢哋將來咧就會令到成個世界都好，可以令到世界和平。咁希望大家咧可以關注下呢一個禪修營。鄭住姐姐，你喺呢度做咗幾耐啊？我從呢度仲係一片空曠嘅田野時就喺度啦。我一直為比丘、沙彌以及嚟到呢度修行嘅人準備健康嘅食物。當見到大家食得開心同滿足時，作為廚師嘅我心裏都非常滿足。因此我都希望不斷用心做出更好嘅食物，讓一切越來越好。呢度有乜嘢特別嘅地方呢？呢度細拉龍郊青少年培訓中心，係一個培養同教育嘅地方，用嚟培育僧人同沙彌。未來呢度仲計劃建立一間佛教巴利學校，讓到沙彌們能夠學習巴利經典，並不斷修行同訓練自己，成長為真正嘅僧人。原來咧呢個培訓中心咧係咁有意義嘅喎。係啊，咁呢個培訓中心咧係喺2014年成立嘅，咁當時佔地咧就係30萬畝。佢哋計劃咧希望能夠再擴建19塊地啦，咁嚟到俾一啲比丘啊、沙彌啦，同埋一啲在家居士喺呢度修行道德同埋心靈嘅。咁呢度咧常住咧大約有40位比丘啦，80位沙彌啦，係佛教教育同埋禪修嘅重要基地嚟㗎。係啊，咁佢哋每年咧都有超過5000人咧嚟到呢度參加活動嘅喎。咁當中咧就包括咧一啲短期出家啦、青少年嘅道德教育啦，同埋教師正念課程，同埋一啲社區嘅禪修活動啦。咁拉龍禪修培訓中心咧喺涵養道德啊、淨化心靈同埋護持佛教方面咧係扮演咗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喎。係啊，咁喺呢度咧，關於呢個嘅故事咧，我哋到呢度咧，完畢啦。OK，好啦，薩蘇。